其實近排咧電車咁紅咧，你冇諗過買電車？因為冇電車位啊，屋企冇得插電。你有冇朋友揸電車係成日出去揾位嗰啲啊？要啊，要排隊咯，成日要排隊去周圍揾啲電車位。咁但係如果你揸車會唔會咁樣？我唔會。你會諗運能個原因係咪都係油價真係實在太貴咧？係啊，而家你都見到個價。$23嘅，係啊，有啲人講到就嚟$30嘅，唔係賣廣告啊！我真係試咗好多年車，試過好多部，係堅慳嘅。作為一個女仔咧，除咗揀慳油咁慳家之外咧，其實揀車仲有啲咩原則嘅咧？個 size 啦，同埋顏色有咩 option 啦，入邊靚唔靚啦，同埋我自己中意後面擺得多嘢嘅，即係頭先你睇過都 OK， 都 OK 啊，因為佢個車細啊嘛。嗯。但是我開個車尾箱比我想象中是大的，而且它的樣子後生一點 young 一點。其實這架車呢又是我覺得是近年豐田的車種裏面外形比較後生一點的車。是啊是啊。是啊是啊即是豐田的車 很實用，定價就很明顯就是一出來的感覺就是後生。是啊，是豐田的車很實用，我喜歡。但是這架車呢比較小架，四米多一點，你夠用嗎？都夠㗎啦，香港有多車，8000車位又小，咁我覺得細啲係好啲咯，我覺得好啲。咁香港揸車你最怕嘅係咩呢？泊車啦。泊車。因為啲車位真係好細啊，香港車位係有啲地獄停車場。係啊，即係你有時入到去先知道係咁細啲。係啊。頭先你揸咗一陣啦，你覺得咧睇位 O 唔 OK？OK 啊，好易，同埋佢個模好易睇泊車嘅，對女仔嚟講我覺得 OK。靈活啲啦，係啊。今日試完 CHR 都比我想象中易咋，泊車都好簡單，同埋驚喜 Emily 陪我試車。Hello， 龍 Sir， 係啊，點解你喺度嘅？我嚟陪你試車噶嘛？哇，好緊張啊！咁樣你搞到我，唔使緊張。點解今日會嚟試呢架車嘅？因為其實揸緊架車咧，就個腦唔係好大嘅。嗯。同埋我屋企有小朋友啦，有一隻狗啦，所以想個車廂空間大啲咯。七人車我又唔係好中意，依架車我覺得靚仔啲啊，感覺上係一家大細。咁肯定咧，就對部車嘅安全性要求好高。呢部 RAV4 Hybrid 有 Toyota Safety Sense， 同有九個氣袋，主動安全同埋被動安全嘅設備都齊曬。啊，同埋龍 Sir， 因為我其實都有做開運動啦，咁我有踩單車嗰啲嘅。咁你話如果我擺部單車落嚟，唔知得唔得咧？後面張凳拍低咧，嗰個儲物空間都相當大嘅。係。咁究竟放唔放得落咧，就要睇下你邊一款單車啦。嗯。我本身咧揸開油車嘅，維翻可能都要$20一公里。哦。係啊，咁我想問一下，如果依架車咧大約幾錢一公里，係咪真係好慳油？揀部 Hybrid 就啱啦，而家啲油價咁貴。咁呢架車官方油耗一升行17.1公里。咁啊，睇下你嗰個入油折扣係幾多啦，咁大約都係$1到啦。咁計上嚟，係啊，都幾犀利㗎。譬如而家停車 ，N 展就停低，我哋冷氣就照涼。呢度咧就係慳油嘅地方啦。Hybrid 佢最大嘅好處就係減少咗不必要嘅浪費。即係譬如我哋頭先塞車咧，油車同 Hybrid 咧就真係爭好遠嘅，立竿見影嘅。但個 N 展係唔食油完全。係，相對於其他 hybrid 車咧，佢有個優勢就係，只要個道路係有變化、有高高低低啊，佢個 hybrid 系統對於呢種咁樣嘅負荷嘅改變個適應能力咧，係好強嘅，仍然係發揮到好高嘅慳油性能。係，譬如好似而家呢一種咁樣啊，又繁忙又斜嘅快速道路，咁個 engine 需要輸出比較多嘅性能嘅嚇。在呢個情況之下咧，豐田 Hybrid 咧裏邊有個 ECVT 嘅功能，就可以將部 engine 嘅性能咧盡量發揮啦。咁你覺得呢架車個力量或者個反應動態，你覺得點樣？反應好好，其實真係反應好好，就算上斜一比就去，一比就去咯，即係個轉數唔上一谷到好高咁樣嗰啲咯。呢啲就係摩打力量有趣嘅地方。原來好多時都可以用到純電模式嚟行，我覺得真係應該好慳油嘅。
還有我今天都很 surprise， 龍 Sir 坐在我旁邊，原來突然間在我旁邊出現和陪我試車，所以我都很開心。如果你都想我和龍 Sir 突然出現陪你試車，就快點登記預約吧。